喂，靚仔，呢個 CY 又唔得閒咩嚟？先行針瞓啦，要唔要啊？睇下先。好啊，唔該。近排网上面有个好爆嘅 post， 话有间餐厅入面有道菜个名好奇咧，叫师奶饮得很，究竟系啲咩嚟噶？有人就复话，一睇就知系讲紧鲜坑人参粉。唔知嘛，唔知讲师奶饮得很，咩嘢师奶饮得很啊？转睇啦。不过得意嘅菜名又点止得一个啊？呢间餐厅每个星期都会换一次餐单。而且每日都有啲好顶瘾嘅菜式名，究竟大家听完个名之后，又估唔估到系啲咩嚟嘅咧？麻婆豆腐，麻辣，估唔到啊！麻捻饭系一个麻辣肉碎，同埋一啲四季豆炒饭，咁就系一个得意啲嘅名啦。咁顾名思义啦，麻捻饭系有少少麻辣嘅香味，咁香口少少嘅。蜜腩猪扒、牛腩啊，牛腩加猪扒饭。蜜腩猪扒，咩腩肉饭？蜜腩猪扒咧系腩角蜜糖猪扒，咁因为腩角嘅味道本身比较霸道，咁所以我哋用少少糖胶去煮，咁有个甜味盖过咗佢本身太霸道个腩角味，咁配合埋猪扒咧系食落去松化同埋会甜口，咁多人接受啲咯。哎，老洞房呢又估唔到喎，同中国有咩分别呢？鬼佬洞，明白晒。鬼佬洞房其实系我哋行内嘅一个统称嚟嘅，就鬼佬洞房，所以叫鬼雕，咁啊攞个谐音。其实店入边仲有唔少得意嘅菜式名，好似马拉盏肉碎七月十四，即系干烧伊面烧伊啊。而咸菜猪肚老板汤饭即是粉肠汤饭，这个不用解释了吧。还有很多的名字就不一一详列了，想知道的话就去试一下咯。